記得關注香港周融 Robert Chow 嘅今日頭條，支持我哋香港嘅原創視頻啦！歡迎大家又嚟到周融周圍講節目啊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講香港嘅經濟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香港經濟唔好㗎啦，度度都差，香港亦都好唔得去邊。咁但係淨係講話香港唔好咧，就冇乜意思嘅。不如咧，我今日同大家講下，大家可以做啲乜嘢去即係搞翻好個經濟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即係要配合嘅咧，就政府要做嘢。如果政府做嘢，我哋做普通香港人嘅都做啲嘢嘅咧，咁啊即係集腋成裘咧，咁啊香港經濟咧就會即係反彈翻上去嘅。咁啊當然大家講緊嗰樣嘢，政府應該做咩咧？就係即係減辣椒啦。咁啊大家都明白嘅嚇，即係減辣椒第一樣嘢就係嗰個雙倍印花稅咧 DSD 啦。咁即係你買第二套樓咧就要俾多15% 嘅印花稅。咁政府抽呢啲水嚟做乜鬼咧？你話？係咪冇意思嘅？一冇啦，冇成交，咁你再抽貴啲，你都冇成交㗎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即係呢個係冇意思。咁另外買家印花稅 BSD 咧就係30% 添個樓價，咁啊即係話你外地人嚟嘅時候咧，要即係抽你30%。咁而家有幾多外地人嚟啊？啲錢喺大陸搬唔搬到過嚟都成問題。咁所以喺咁嘅環境裏邊咧，就應該首先一樣嘢就即係切咗呢個即係辣椒先。咁啊應該幾時做咧？咁啊梗係快好過慢啦。嗱，即係大家有講話，一講緊話切辣椒咧，就梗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就話你係幫地產商啊，幫乜當乜，其實唔係嘅。即係我解完俾大家聽，你先知道，即係香港嗰個經濟結構咧，就基本上係樓市為主嘅。即係你唔搞掂個樓市咧，就基本上咧就幫唔到香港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咧就係即係額外嘅印花稅咧，即係你啱啱短期買咗就賣出去啦。咁嗱，呢個就即係老實講，即係你買咗啱啱短期要賣翻出去咧，你梗係好慘，你先要咁做嘅。咁所以呢個我哋唔好計佢先啦嚇。咁好啦，咁啊政府可以幾時做咧？咁而家有啲風吹出嚟啦。咁啊，你問我咧，我就會覺得好可能咧，就喺10月25號咧，施政報告咧，可能李家超會有啲嘢講下。咁如果真係即係撤銷嘅話咧，你千祈唔好信咧，個樓市嘣一聲彈咗上去，係唔會咁做嘅，而係咧即係大家覺得定咗啲喎咁，即係你而家買樓咧最大鑊嘅地方就係咧，你要俾首期，你嘅首期高，你供嘅錢啊多，因為利息高咗嘛，咁所以咧即係你冇咗印花稅咧，基本上咧你個首期咧就係減低咗，咁你仲可以借多啲錢啦。咁借多啲錢，當然銀行又會 check 你啦。咁但無論如何咧，即係你睇第二度地方而家做成點先，你一定要炒翻起嗰個樓市先。點解炒起樓市咁重要咧？嗱，唔係因為啲地產商嗰啲，而係基本上咧，你買一層二手樓，你係咪要使一啲裝修費咧？嗱，即係我哋唔好講幾多啦，係嘛？咁有啲人就會使多，有啲人會使少。咁啊，普遍嚟講咧，就700蚊一尺至到1000蚊一尺咧，就走唔甩噶啦。尤其是你要搞個廚房，如果你又要搞個廁所添咧，咁冇理由買間舊屋翻嚟個廁所都唔搞佢噶嘛，係嘛？呢啲喉你都要換晒佢。咁如果我哋講緊呢幾個月嚟8月9月咧，就4000幾宗，幾千宗。如果我哋即係減咗呢啲即係呢個印花稅減辣咗之後，個成交升得翻上6000個單位，去翻6000單，唔係好多，就6000單位嚟講係即係多20幾個 percent 到啦。咁我哋就只係計一樣嘢啫。好啦，呢6000個單位。每一個單位要使50萬到去做裝修，買新家私，買下電器，搞下呢搞下路，換冷氣機，換乜咁咧？呢啲做咗5萬。你知唔知嗰度可以擺翻幾多錢落去嗰個市場度咧？6000伙，每伙使50萬，係講緊30億。
嗱，呢筆錢咧就一定係喺家私鋪喺啲即係裝修工人啊、電器鋪啊、其他嗰度咧係使過30億一個月。如果有30億泵咗落去咧，你話個市會唔會喐咧？咁另外喎，你買樓有啲人賣咗樓翻出嚟啦，咁佢哋租樓好，佢哋做乜嘢好？佢攞咗啲錢，佢就算話即係佢移民啊，佢走去第二度地啊，佢都要即係搞下第二樣嘢啊，即係使下第二啲錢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喺咁嘅情裏邊咧，即係如果香港係要即係個整個經濟生翻出嚟咧，首先一樣嘢咧就搞翻掂個樓市，等佢唔好再跌落去，即係最少咧就有翻多啲即係成交，價錢咧就你唔使驚，因為咧多人買少人買咧，價錢自然升。如果多人賣少人買嘅咧，個價錢都係喺度，但係個分別就係咧，大家會諗住我買得過啦，係時候我買啦，因為我唔驚將來咧仲冧落去。咁呢一個咧就即係大家要即係要睇嘅地方，即係嗰個辣椒咧，我諗個功用已經去到盡㗎啦。咁應該咧即係如無意外，李家超喺呢個即係施政報告咧，會唔會喺嗰個時候即係宣布嚟減咗辣椒咧？就一話減一大半啦，即係之類咁啦。嗱，呢度有其中一個。咁你話喂唔係啊？香港都唔係好差啫，有好多第二樣嘢。咁我又講個數字俾大家聽下。然後我哋講即係做即係出入口嘅貨物啊，呢個喺香港嚟講係非常重要嘅嘢。咁啊，直到今年去到8月啦，進口啊，即係入口香港啊嘅數字咧跌咗平均咧就10.4%，拉勻計嚇，有啲月份高啲，有啲月份低啲，10.4拉勻。好啦，出口咧，我話入口少咗，即係我哋買少咗嘢啦。出口我哋賣出邊啦，出口好好喎，咁咪正啦。但出口都跌咗幾多？12.475，即係12.5% 左右。咁即係乜嘢啊？我做生意賣嘢出去又少咗，我哋買嘢嘅人又少咗，咁我咪即係陰乾咯嚇。咁啊，樓市一樣嘢，出入口另外一樣嘢。咁啲人係咪冇錢咧？其實唔係，啲人仲有錢，但個個都冇咗嗰個消費意欲。當你冇咗消費意欲咧，個市咧就慢慢跌啦嚇。咁啊叫做糖水滾糖魚。好啦，咁又講到話，喂，咁我哋要靠外國遊客啊，或者但係內地遊客得唔得咧？咁又俾個數字大家睇下。中秋頭4日。香港人外出嘅，即係其實主要返大陸嘅，係幾多啊？114萬，即係我哋出去出邊使錢嘅。咁即係你條數計得到嘅，即係我哋上面，咁人哋梗係好 happy 啦。人哋落嚟使錢，我哋都好 happy。不過我哋使喺出邊用多過喺使喺自己度地方。咁啊，即係代表咩咧？即係代表咧，香港人唔係冇錢，但係大家咧。要揾個理由出去使錢。如果你冇個理由使錢，大家情願唔使錢。嗱，好啦，如果你買層樓，咁你咪要裝修咯，裝修咁你咪要使幾廿萬咯。我哋唔係講豪裝嗰啲啊，而家一尺為1000蚊呢啲，即係普普通通嘅，即係油下灰水啊，換下地板啊，唔係為地板啊，地磚咋嚇。即係你唔好千祈唔好，如果地磚都唔係意大利地磚添啊，大陸做嘅地磚啊嚇，咁啊廁所啊，即係嗰啲渠啊，拉過佢啊，走過啊，咁嗰度呢使幾廿萬咧就好閒事。咁你要我頭先所講過咧，大家咧就要買一啲新嘅家私啊，買啲新嘅電器啊，再做下裝修啊，可以有30億抌落個盤，抌落個池嗰度咧，就香港好咗好多。講飲食業啦。出街買下嘢啊，嗰啲咁買嘢嗰啲咧就真係老實講，你啱你就買。我相信都有好多人買嘢，但食飯呢樣嘢咧就自從咗即係 Covid 之後咧，即係大家都有養成咗一個好乖嘅習慣，就喺屋企食飯嚇，最多就喺即係買即係外賣買翻嚟屋企食。咁喺咁嘅情形之下咧，就其實一個禮拜咧，一般香港人嚟講咧。就出去食一餐飯，就禮拜六、禮拜日或者同爸爸媽媽啊、
屋企人啊去飲餐茶或者食個晚餐啊咁啊有啲以前嗰啲就食2餐嘅，而家都少咗啦。咁我唔知，好難去講話幾多。咁我而家睇法就係咧，好啦，我哋假設即係大家即係唔係即係衰到趴地嗰扎啦，咁可唔可以做多樣嘢咧？做樣咩嘢咧？你禮拜六、禮拜日你有一日食飯嘅，禮拜1至禮拜5加多一日出街食飯得唔得咧？嗱，你唔係使好多錢啊！嗱，我講緊咧，即係譬如話你200至250蚊一個人平均嘅，啊，你3個人食飯700-5蚊左右啦，食得幾豐富噶啦！你中西日本乜嘢你都可以即係搞到噶啦。咁問題就係一樣嘢啦，如果香港有即係我哋當400萬人消費者啦，咁啊有啲即係小朋友嗰啲我哋唔計啦，或者老人家啲唔出去啦。如果有400萬人，其中每人每一個禮拜去多出邊食多一餐，係使250蚊平均消費嘅。你估有幾多錢咧？係10億元。咁即係換句話呢，一個禮拜咧，如果我哋可以將多10億元咧抌落去嗰個即係食肆嗰個盤嗰度咧，又真係會養翻活啲水嘅，養翻活啲魚嘅嚇。咁你話講係咪好容易啊？講係好容易，但係咧最緊要一樣嘢咧，要人出嚟即係有個呼籲先得。咁好啦，你話喂我平日禮拜幾去食啊？咁你平日你話我餐餐都出去食噶咯喎，咁你餐餐都係2餸飯嘅，咁幫唔到噶。咁你咪出餐廳、酒樓、食肆去食餐咯，250蚊食多餐咧，好唔好啊？咁你嗰個咧，即係集腋成裘咧，對香港嗰個整體嗰個數字咧，就會真係好大幫助。嗱，我呢個禮拜咧，即係好短時間3-4日內咧，出去食咗2餐飯，啊出去。咁但係咧個感覺俾我咧，禮拜6嗰日咧就，咦都有幾台喺度喎，但係就未爆嘅嗰間啊，我去食嗰間咧就即係成日不嬲都去嘅。咁啊，人均都係大概即係300-400蚊一餐一個人到啦。咁啊，過2日又去食啊 repeat， 咁啊嗰度咧就食到8點零鐘，我走啦。全間食肆咧係得嗰即係4台、3台、5台都睇落好似唔到咁。咁你如果係香港係咁樣落去嘅咧，就又慢慢就死一間食肆咧，即係你又唔見咗10幾20幾人嘅即係打工。咁你係咪要一啲即係我哋啲即係唔係真係窮到窿嘅，係冇晒錢嘅，都係要即係去出去即係叫自己出去食餐飯咧？一個禮拜食2餐啦，你得嘅食夠3餐啦。禮拜6、禮拜日再加餐，禮拜5或者禮拜3、禮拜4整多餐喺出邊啦，自己煮少一餐啦。咁樣嚟講嘅時候咧，你每個禮拜咧就抌多10億落去香港個市場度，個食肆市場，咁你就會有旺。其實好得意嘅，你去食飯，去到地方旺，你自然你就想去食。點解啲人咁多嘢中意去上邊啫？即係食嘢啫，因為旺啊嘛。你去到嘅時候，小貓3隻4隻，你自己都冇癮嘅。咁但係呢個咧，一定要大家即係攜手合力，即係做翻旺香港。其實唔係講笑啊，因為咧即係呢個一個地方旺同唔旺咧，全部喺呢度嘅啫。All in the mind， 冚唪唥喺個頭腦度諗嘅啫。你覺得佢旺啦，咁咪大家又願意使多少少錢，咁你咪係旺咯。咁呢樣嘢咧就即係希望咧，我即係特別今日咁講咧，就即係希望可以做到多啲嘢。樓市政府係要做嘢嚇，樓市政府做嘢啊！你唔好叫政府再俾幾千蚊你啊，冇用嘅嗰啲。即係你老實講，你俾幾多千蚊你即係。羅漢請觀音就容易啫，觀音請羅漢就慘噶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你一個禮拜出去食多餐飯，政府放鬆咗嗰個辣椒，大家可能要買啲家私、買啲電器或者換路嘅。咁我最近都換咗個65寸 OLED，咁我睇
放煙花都唔知幾正。咁你話係咪一定要咁做呢？唔係，睇自己啦。如果可以嘅，大家即係在個市啊未冧之前咧，大家炒翻起佢，做翻好佢，咁樣香港咧繼續咧就容易翻，即係上翻去啦。得唔得？唔係睇政府，但政府要做嘢係睇你同我同大家係咪真係即係使多250、300、400嚇，即係都唔肯使咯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咁大家講到呢度為止啊，咁記得一樣嘢，即係為香港使多1蚊啦，為香港使多1蚊啦。OK， 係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喜歡我哋視頻嘅朋友，記得點讚、關注、評論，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最大嘅動力。